哇！睇下家姐喺度做功課，我哋依家冇電啊！睇下，睇下哥哋，佢。我玩咩冇奶頭？嗱，睇下婆婆喺度啊！哇，好黑，冇奶頭。好黑喎！睇唔睇到婆婆啊？好啊！睇唔到喎，好黑喺呢度，已經冇電，喺4點半已經冇電噶啦，依家成6點半啦，依家。係啊，完全睇唔到黑晒，出面嗰啲紅綠燈全部冇晒燈，街燈都冇着。你睇就知啦，一啲燈都冇。嘻嘻，又貼影到歌成啦。咦，但係唔知點解嗰度光。好啦，拜拜。